第二場賽事啊，咁啊係嚟到瑞和對呢個國亮紅磡足球隊，又稱國家隊嘅。咁雙方球員進場。都係嗰個陣嘅啫喎。咁講下啲人腳先啦，瑞和都好多啲一路都喺度嘅球員嘅，係啦。咁而 Hobby 有啲新血啦，咁就有呢個 Hobby 佐真奴啊，蕭振平。有㗎，有金兵㗎，放心啦。邊個啊？係啊，好係喎。丁丁時道啊 ，Jason 阿多個籠嚟㗎。最唔需要就係換籠其實。我見到嗰刻。你啊！咁呢個人都喺度。你撳住咗我，邊我跳唔到啊？應該唔係啊，我喺最前。我俾人撳。咁可能係啊，如果前咗撞咗一條友度咯，咪。跟住。好，咁大致係咁樣啦。我俾個波擦住喺頭。咁就。係啊，頭髮。係喎，屌又係。係喎，屌，而家做咩？咁計你就高。知道冇？知啊。撳住咗。頭髮咗。頭髮入波。好幫你，好幫你。好啦，咁我哋 ready 啦。和咗慢食啦，但係佢唔想再輸㗎，再輸啊真係落呢邊開咗波啦，阿米控波啦，都係都穩陣。Fox 然後就會打到上嚟，呢邊有裝 B 清咗上嚟，呢個未來隊長，唔知落到地未？行九式嘅護波啊！呢球彭九好彭九咁樣護咗球波翻嚟，我哋打翻過嚟，呢個係喂已經睇唔到邊個打邊個 ，XJ 啊！哇！呢個咁瀟灑，呢邊柒頭隊長唔知搞啲乜鳩出嚟，永遠有隊長就有笑料啊！每隊波隊長都係笑料嘅。喂，麥柯你點睇啊？呢場波？麥柯已經抽筋了。你咁撚樣嚟啊！喂，係疏。蹬撚到邊度啊？我都蹬親喎。朗希，撲！哇！阿雞條友睇死佢大腳喎。咁又佢用大腳咧？中腳嚟啊！呢邊 XJ 控住。頭先嗰邊我都唔知咩事喎。轟啊！跟住肥的就呢個一個好唔標準嘅架球，不過應該係彭九掉嘅，我哋唔緊要啊。我頂唔到嘅，我頂應該頂高嘅。你頂應該就造就唔到呢個世紀金球出現咯。呢邊 Jackie 仔攞個波，阿咪片入嚟，阿雞會唔會拍入去咧？係，阿雞居然冇拍入去，我好期待阿雞會拍波入自己籠度，係啊。嗰個雞嚟。係啊。係咩？佢話肥撚到戇鳩喎。瘦啲㗎啦。感覺上係咯。呢邊哇雞 Sir，好撚雞 Sir 呢下。果然係使徒行者 feel， 哇！喺呢度隊長控住個波，傻鳩。哇！呢邊好哇，湯到文 ，Jackie 兩發波，哇！邊個解啊？飛住咗女低㗎，哈哈傻閪。自由人啊，係啊。黃色係自由人咯，你冇練波嘅咩以前？有 neutral player 㗎嘛？朗希綁鞋帶。你啊，佢遲到啊！屌你啊！冇時間觀念。咪係咯，爭個旁白喎。係啊，講波團好撚緊要啊！呢度掉出嚟，牙咪5人越組嘅球員啦，一位。哇！佢份功課好好喎，上年都係佢。咁我出去踢，我淨可以企到前。喂，可唔可以幫我識路啊？你攞部電話。識路你啊？識路？俾識邊路啊？係啊。你幫我 mark 翻低啱啱邊個入波啊？你入波同埋肥的啊嘛。肥的㗎，係啊。你 mark 翻啦，1-1，肥的對你 PM 我得㗎。哇！雞頭斬得幾靚喎呢球。OK， 站位啊。你爭個俯視角，你因為平時咧睇得唔係咁清。租上面話屌你老味。邊個？我屌。
其實租上邊啲樓嚟睇呢場波，其實都係一個不即係係救樓市嘅選項咯，我覺得係。呢邊一咩啊？1-1咩啊？1-1，肥的麥康入波。唔係啊，嗰邊同你嘅咩啊？咩啊？你哋嗰個係咩？瑞和。瑞和。S W 都係寫。呢邊雞 Sir，哇又追到上嚟，幾好嘅。希望。O.K. 應該有落盤係要買有人綁鞋帶嘅，收撚到風。以下事情哪一個先會發生？哇！呢球係挑戰法律底線。J 一個解圍，隊長，哇！點都唔輸個界球俾佢，一定買撚咗國洗嚟仆街。好驚波啊，明仔！麥康係愛子心切 Jackie、Elias，哇！有啲奇怪嘅怪風，如果麥康咁樣大個身軀遮鳩晒，屌個老鼠！咦！我哋有啲新嘅朋友仔到咗，唔知係邊個咧？睇唔到啊！睇唔到。但係唔緊要，我三先喎。但係你應該冇咁快踢住。呢邊就有一個界球啦，彭九互波，哇！呢邊打過嚟。我個 cam 架梯截撚咗。呢邊阿黃林少少卡啊！呢邊有逼搶喎，有啲哇！打過嚟彭九，咁一陣間呢場波咧，係會有彭九對肥的嘅世紀對決。肥的啦，喂，肥的挨右邊踢得唔得啊？可以。好，就可以睇佢同彭九嘅對決啦，真係好撚期待嘅啫。係喎。呢個 OK 啊！有邊個未踢啊？方哥啊！但係下場你一定要踢咯，下場你點都要踢咯。方哥未踢人。方哥、伊樂，跟住仲有温九。你換衫。Ricky。揀咩啊？有得啦。好，有啲少少嘅。哇！對唔住。喂啊！喂 ，J 度咩？喂 ，OK， 可以走啦我。有睇。應該啲慶祝動作點錯？咁樣。係啊。可唔可以往死去踩㗎？唔係啊，我唔知啊，睇佢意願啦。呢啲睇球員意願㗎嘛，你玩 FIFA 都知啊。熱清冇教你嘅咩？藍色有冇啊？藍色 ，Jason 踢佢先啦 ，Jason， 出嚟踢佢先啊！未有 keeper 出嚟踢佢先。唔使啊，唔使，佢藍色咪得。開波！好。呢邊就
邊個踢翻出嚟啊？呢邊雞 Sir 掉過嚟，哇！打出嚟，好。呢邊掉個架球出嚟 ，J。阿字，好似甩咗，咁就唔緊要啦。呢邊去到 keeper 腳下，因為佢而家冇嘅乜號啊。然後朗希呢位大師兄，嗰啲小米青，哇！呢邊快速反擊。喂 ，J， 換翻落嚟，牙咪喂攞得翻喎！哇 ！V 字初波，周傑嗰啲 feel。呢邊水鍋1-0領先，入球嘅係黃文。唔係睇我呢度，咦唔係喎，都係11號。嗰個隻標會準啲咯，因為我頭先停個標啊。呢邊撞 B。Andy 少插頭級數我 feel 你。遠處我都睇唔到邊鳩個開教球啦，佢老鼠掉入嚟。哇 ！Andy 好靚嘅一個解圍，有一個致命性解圍啊！撲屎我哋打窿嘅係呢度車翻過嚟 ，Macro 大廳上嚟，哇！數字球撲街唔撚落地個波，哇！有倒西，係波都有倒西，真嘅你信我啊，波係有倒西。出嚟，哇！掟上嚟，哇！裝 B， 哇！唔知我話乜，哇！安東尼，哎呀，諗住安東尼。喂，態度，哇！梁子有啲衝動，有啲似吳卓羲咧嚇。衝動我吳卓羲撲街，掉翻嚟。牙咪，跟住呢邊一個 good 啲啊，叫做9分鐘，係。嚇？咩啊？G-Shock 嚟㗎，咁佢問啊嘛，咩有班鬼仔喺度做乜鳩？有班鬼喺度 ，Macro 翻，哇！係喎，因為足球係世界嘅語言。我哋即係有啲職場訪問啊，喂肥的，你對於你啱入嗰球有咩感想啊？爽啊！爽。到魔力係咯，你係都未試過入啲咁靚嘅波喎。有散筒波俾我場。咩啊？咪喺比賽入面我呢度阿雞好似最尾係3-2咁，加維又有一球。哦係啊，咩你係俾人食咗波餅之後，一斜熟散咗左上死角度。唔識喎。
識啊！菲律賓嗰個，菲律賓嗰個。係啊。How does it work to play? Is it official game? Not official game, just a friendly match. Reformed by we have some players, both. Okay. Do you guys need players or you guys? I was gonna see if I could play with you guys. We have another professional player, so we just for fun. We have many friends, so we reform this for me. Okay. 做咗。交俾你啦。Yeah, maybe next time. Nice to meet you, Brian. Have fun. See ya. 佢即係班人，佢哋介紹啊嘛。我屌，俾人督咗出嚟。好撚癲喎，唔識喎。幾好啊！我哋係國際已經榮升，可以攞國際牌照啊！應該可以攞。5分鐘啊！你20分鐘一條片啊？係哇！屌你老鼠！唔係睇我隻錶嘅。哇！最佳解圍候選名單，我哋有最佳解圍獎。懷疑呢球係最佳解圍候選名單。我有啲金像獎個音樂嗰啲榮獲提名包括黃文、前柱射落條柱度，同前柱撞牆。前柱係七大柱。7大柱啊，9柱嚟喎，但係人哋，哇呢邊 set back， 哇仲鬧到喎，哇Jason 呢邊鬧得翻波，喺中室，邊個知啊？鬼知啊！唔係啊，4分鐘啊，唔準㗎呢個，你咪係早咗幾？因為停咗標啊頭先，執波我停咗標啊，但係你哋 ready 啊？喂 ，TAC 搞咩咁攞未到啊？倒掛㗎嘛？哇！自己衝彈。咦？哦。 Last one cap。喂 TAC 啊！失蹤咗人，失蹤咗人。喂 KPI 啊！喂，你老友又唔到啊！卓峰啊！聽唔到啊？吔屎啊！我真係吔屎啊！ 3年係咯，3年你唔知見過2次啊！屌佢啦，打柒佢啦！做乜唔到啊？屌，我頂奸！你而家過嚟啊？屌，唔知佢搞乜，唔係咁可能要夜晚睇比賽咧，佢賽事部嗰啲去競賽部去睇嘛。呢度重要啲定嗰度重要啲？翻工。哇，雞 Sir 好勇猛呢個嘅回收。呢邊飛翼大哥，哇！出金毛個。係啊，教書啊，現金教書哦。飛力！哇哇完全唔夠擔，有當年佢掹住個 Van Die 嗰啲 feel。阿雞一個。佢教咩啊？數啊，都係數，都係數。好多數學人嘅呢個。文高。哇！擔一擔 ，Elliot。哇！係我。4個。咩？梁柏輝。哦，身份證。4個。埋單。6477761。OK，膽嚟嘅你，仲有3個。 3個嚟。嗰個。
康 Sir 咧？康 Sir 喺度。帶嗌身份證號碼。康 Sir 你帶身份證號碼。前4個。但係其實要攞身份證。再攞翻。身份證號碼幾多號啊？我落咗去我落去哇！哇！影住簽名，影緊住簽名。入完波即刻後球迷過嚟揾佢。新嘅影相。新嘅入球慶祝方法。好，你嚟到佢先入波啊！你好大熱啊！紅波啊！真係喎。仲有1分鐘㗎。仲有㗎。啊！你啱踢咗㗎啦，冇撚得踢㗎啦。啊！俾個機會你啊！你唔踢咗，冇撚得踢啊咩？呢啲唔係大葉草啦，係喎。呢啲唔係大葉草啦。係咪 FTC 嗰隻嚟㗎？幾靚幾係真呢一陣靚。喂，打唔會有事啊！你唔好搞佢添啊！係咪2-0？係啊，2-0啊。Marco 同埋黃文啊，係啊黃文。哇！哇靚！哇！哎呀，佢中槍喎！哇！彭九，哇！彭九標槍咁樣屌緊周啊！李奇佳咁樣。哇！呢個8號勁啊！哇！雞 Sir， 佢係製造少少控方鏡頭嘅，有少少呢啲 feel 嘅。呢啲效果嚟嘅。 2-0，裏邊梁展哥哥。可唔可以3-0啊？哇！呢邊。哎呀，冇事。哇！好嘢。有冇想飛起啊？呢邊有一個漂亮撲救啦，邊個射波啊？艾利亞治係咪？定黃衫射波？呢邊安迪有角球。反勝啊！今日係咪好多角球可以入到波咧？我已經有2球角球入波啦，咁跳。波出嚟啊！拉斯啊！呢啲國際賽喎，0加時。哇！完啦！多謝咩啊？